最後一集將會講返教育。Richmond 作為一個華人社區，呢度嘅教育課程會唔會好似香港一樣充滿競爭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對於初來報到嘅家庭嚟講，最初一定會比較擔心小朋友初頭適唔適應呢度嘅生活，例如係語言同小朋友相處等。但你喺呢度讀書同生活就唔使擔心，因為呢度都係華人比例較高，好多學校嘅老師同學生都識講中文，生活同學習上會比較親切，對於小朋友嚟講會比較容易適應。而加拿大嘅教育課程同香港截然不同，呢度嘅功課同測驗會比較少，學習壓力會細好多。小朋友亦都有更多空間同時間去探索興趣同全人發展。至於 Richmond 就屬於優質嘅38校網，小學方面就有 Archibald Blay Elementary School 同埋 Jessie Walk Elementary School， 呢兩間學校整體評分都高於9分。中學方面就有著名嘅 Hugh McRoberts Secondary School， 呢間學校會提供法語沉浸課程、雙學分課程同埋 AP 課程。總括而言 ，Richmond 結合咗華人社區同讀書壓力低嘅優勢，對於初來報到嘅華人小朋友嚟講，係會比較容易適應嘅地區。家長們都可以唔使擔心仔女學習。一連4集，我哋帶大家深入探索 Richmond。Richmond 唔單止係小香港，更係一個着眼未來嘅城市。呢度結合咗生活便利、發展潛力同優質教育，係華人家庭安居樂業嘅理想之地。如果想深入了解更多有關 Richmond 嘅資訊，即刻聯絡我哋啦！